個個都話單身，佢又唔夠膽個。你點咗連線，你就要出鏡啊，俾我望一望先，等我心中有底啊，翻去羅定幫你揾一個啊，知嘛？暗20，等我翻去羅定幫你揾一個，知道嘛？寶貝連上來係嘛？你點上來啦？點嗰個彩虹圈上來，阿神德大佬你點上來？點上來？你俾嗰啲閪佬睇下你同姓冇可以係咪啊？咁咪係咯，我又姓陳，你又姓陳，咁啊點掂水㗎？冇開工啊，寶貝冇開工啊，好多日都冇開工咯。嗱，你睇我神德大佬幾大膽啦，我同你講。Hello，少陽。神德大佬。喂，你打好個頭像啊。都叫陳皮，邊個叫陳皮啊？嗱，你睇下我神德大佬幾大膽啦！你啲閪佬同我傾偈，你都唔夠膽。多謝晒啦，寶貝。我今朝早我都揾唔到你直播啊，寶貝。都係黑掹掹到㗎，係呀。嗰度冇太陽啊。冇太陽就揾個光啲嘅地方啊。阿妹，過嚟妹。得啦，我入去開個流量，呢度肯定冇 WiFi 㗎。係啊，黑掹掹到，點俾啲靚女睇到啊？係嘛？嗰啲靚女都睇唔到你。早晨啊，紅蝴蝶，早晨啊。唉，我嗰個妹妹，你唔得閒啊？過嚟妹，過嚟，快翻嚟，阿妹。係啊，喺公園啊，帶住我嗰隻妹妹啊。翻嚟，翻嚟，翻嚟。嗱，攞翻個奶瓶啊！你企住。嗱，你個奶瓶俾人哋撿走啦，走啦嚇嗱！星辰大海，我睇到乜嘢啊？嗱，人哋撿你個奶瓶啦，翻嚟！嗱，翻嚟啊！翻嚟！唉，我難搞喎，寶貝，仲係開檔啊！你睇我平時間帶住佢真係開檔，我基本上我係冇賣到嘢㗎。唔係，走啊奶奶，等陣叫哥哥搭走你個呢度。嗱，開翻我哋部車先，我哋部車都未有。嗱，快攞翻部車先，快啲啊！我哋部車啊，俾人哋攞走咗啊，係嘛？嗱，快啲，上車，上車。你唔好去啊！嗱，我走啦吓。啊，你睇我個老細。嗱，好，嗱，走。嗱，我哋走啦，我。嗱，你唔聽話係咪啊？嗱，好，嗱，我哋走啦，唔等佢啦。我嗰個識走佬啊，寶貝，越大越難搞啊！嗱，多狗，你快嚟！嗱，仲話搵我呢個？你部車俾人哋攞走啦！嗱，我買嘢食好冇？
呀，難搞難搞。好，我哋走啦，走，我返屋企啦，去推返部車車走啦。你返咗4回未啊，寶貝？返啊4回未？仲係喺茂名係咪啊？嗱，邊個又點啊？520，嗱，唔好去嗱，我走啦，我走啦，推返嗰部車車走啦。矮仔添，好耐都冇見你啦，矮仔添。阿體面，你開車過來，你喺邊度啊？體面，開車過來。去公園啊，公園等你來吹水啊。體面，你喺邊度啊？公園等你啊，係啊，公園等你啊。出聲啊，體面，你快過來。嗱，嗰部車俾人哋檢走啦，嗰部車。嗱，我走啦吓，我走啦，我真係走啦，唔理你啦，走啦，拜拜。轉個彎就到啊，你轉好多個彎啦。係啊，你轉咗好多個彎咯喎。你過來，你過來睇面，你過來。你開車過來先，係啊！你開車過來先得㗎，中午都唔想煮飯啦。轉咗幾多個彎啊？係啊，等緊你哋啊，喺度等緊你哋啊。都話係啦，你過來啦，睇面。西潮山過來係咪啊？多謝晒兄弟，多謝晒你嘅人氣票。咁你過來先得㗎，我識飛過去啊，睇面。我又唔識飛係嘛？你而家過來先講，你搭呢個走先。啊，你而家搭佢走先講。你邊度開飛機過來啊？喺邊度國家過來㗎？阿兄弟，哎呀，520，你做乜鬼成日點連線㗎？520，咁我飛過來咩嚇？睇面，我係咪飛過去啊？你而家喺邊度啊？睇面，廣州你住晒啊兄弟，阿努力兄弟係咪廣州你住晒咯？我呢度都係廣州啊。得啦得啦得啦。咁啊係喎，我呢度都係廣州嚟嘅喎，冇講假喎。
我一直都踎喺廣州喎。得閒就幫我點點讚啦，你哋係啊，得閒就幫我點點讚讚咯，係嘛？所以着燈牌嘅就幫我點個燈牌啦，知唔知道啊？點咗讚讚呢度咧，就有一個黃心呢度有個燈牌個廣州滿地黃金啊！係啊係啊，啊！今日冇拆鑊啊，冇擺檔啊，拆乜嘢鑊啊？你喺廣州邊度啊？由廣州見唔到我，我幾時我喺廣州都踎咗咁耐，你話見唔到我？係啊，廣州踎咗好耐啦。咁你又喺廣州邊度啊？你喺天河㗎？哇，一個喺天河，一個喺珠江新城啊！我呢度係增城啊。咁你話增城係咪廣州呢？啊，你話係咪廣州啊？呢度我都未離開過廣州，你話係咪廣州啊？今日休息我就冇拆鑊，平時呢個鐘點就拆緊鑊。拆鑊嗰陣時，我邊日得閒同你哋傾偈啊？知冇知道啊？520，你做咩又蹬來蹬去㗎？520，520你搵到咁多米㗎吓？教我搵啦，我擺攤都冇前途啊！你教我啦。起床啦係嘛，公子哥係嘛？係咪起床啦？冇見我，你日日都見到我。唉，你睇下我呢個垃圾佬，到處撿嘢食啊！中午飯都唔使食咯，公子哥。好餓啦！我哋都習慣咗早醒，醒咗之後呢就瞓唔着㗎啦。因為習慣咗擺攤啊，你知嘛？成日都諗住擺攤。死咯！啊520，你雙眼係生來襯㗎，睇唔到我。我而家咪喺度直播緊咩？你話睇唔到我？上線啊！你啱先係點連線㗎？休息幾日你都話瞓唔夠啊吓？冇搞！上線你又出鏡俾我睇睇㗎喎。嗱，出聲啊520。冇見你㗎？冇見我啊！哎呀，你又真係個雙眼生去襯㗎吓？你話冇見我㗎？點樣整㗎？哎呀，真係嗱，打開類目。哦，你冇實名㗎，你呢個號冇實名。冇名。係啊，你要實名先得㗎。冇見你啊！你冇實名嘅點打得開個攝像頭啊？唔係，二胎啊！呢個係二胎嚟㗎。點樣整㗎？你實名啊，攞個身份證實名先得㗎。
身份證實名又可以購物，又可以直播，又可以連線啊！喺抖音好多得玩啊！你都冇實名啊，點玩啊？揾你冇到。我都話你攞身份證嚟實名啊！你都冇實名，點打開個攝像頭啊？係啊，阿玉芳。喂。喂，你咁好個條件，你點會話揾唔到老婆啊？未有就未有嘅啫。未有㗎？我話你咁好個條件，點會話揾唔到有㗎啦？你幫我揾一個。幫你揾一個，等我翻到羅定先揾下。你記我電話號碼。啊？我日日直播，你隨時可以揾到我啊！冇電話號碼揾你冇到嘅呢？我日日都直播，點會話揾唔到我？公子哥都日日來睇到我，你問下公子哥係咪日日都揾到我？我連攤㗎。你喺連攤做咩工啊？我做泥水工嘅。哦，做工頭啊？冇係。你有成50個 W， 哎呀，你同我講你話揾唔到老婆啊，真係唔係好相信喎。好多咩？公子哥日日都揾到我啊！50個 W 冇夠，冇多。阿賴生，你係咪來咗增城啊？賴生，咁啊肯定要㗎，玉芳肯定要流量費㗎。快啲幫我着個燈牌啊！你50個 W， 你都儲咗有咁多米㗎，你着個燈牌1毫子，你都唔幫我着個燈牌啊！快幫我着咗佢喎，阿520。你一直都喺嗰度咩啊？喺嗰度連攤做嘢咩？笑咩嘢啦，公子哥係嘛？3水去過。3水又去做過，又係做泥水工啊？4回去過。咁你而家咧？而家踎喺邊度啊？喺屋企啦。喺屋企就有工開㗎啦。八太公啊。哦，咁樣啊。咁你一個月咪收入好高咯？冇多。啊？冇幾多。冇幾多，你個50個 W 點得來㗎？做工得嚟啦。喺邊度公園啊？喺萊茵門口嗰度公園啊？萊茵啊，阿賴生，萊茵花園門口啊，嗰個公園嗰度啊。嗱，呢度咪萊茵花園咯？呢度萊茵花園呢度門口呢度啊。你個520，你個閪佬叫你幫我着個燈牌，你就走佬啊？啊？叫你幫我點個燈牌，你走佬係咪？你係咪上咗嚟增城啊，賴生？係咪啊？上嚟增城買咩東東啊？做乜傾下就走佬㗎？520啊？西山對面係嘛？我唔係喺西山對面啊，我喺萊茵花園門口個公園嗰度啊。做咩啊？阿伊拉克哥哥做咩東東啊？唔係，你喺嗰度整，自己搲傷㗎啦，公子哥使乜嘢？人哋增城佬佢邊度有咁狠啊？自己搲㗎，個手癢，篤下咁樣就整到㗎啦。你睇見我係嘛？睇見就睇見咯，睇見我就請我飲嘢咯。係啊，寶貝啊，你50都未開封啊？
未開封係好正常㗎。啊，拜一拜太公，爭取早日開封咁就係㗎啦。哦，原來老婆來你就走咗啊嚇，順德大佬，怕老婆個啊，來教他人擺攤，教邊個擺攤啊？有邊個想擺攤啊？擺攤咁辛苦，有冇人想擺攤啊？阿妹你過來，妹啊，有邊個想擺攤啊？嗰啲咁嘅辛苦工你哋唔會做個，擺攤就等我來做啦，係咪啊？教我小公主啊！嚟，我同你講啊，賴生，我俾你望望，我講我就真係你睇唔到我噶，我就去飲茶噶啦，等爸爸我叫我飲茶，我俾你望望，增城嘅標誌啊，我哋增城呢邊嘅嗱係增城人，你都揾唔到嘅咧就冇辦法喎。嗱，睇到未？萊茵花園門口，自己連要唔連線邊係使錢啫？連線唔使錢㗎。嗱，睇到未？就係你自己打，啊！萊茵花園門口，知冇知啊？阿公子哥打出嚟啊，公子哥，知冇知咯？再係唔知就幫唔到你噶咯，賴生，係咪？早晨啊，勝哥哥，嗱，勝哥哥打出嚟，勝哥哥，應該係勝哥哥都知道，萊茵收到，收到，阿妹過來，妹過來。嗱，我哋檢翻嗰部車先講，可以檢翻。阿賴生佢萊茵啊，幫唔到你啦，阿賴生打唔到就冇辦法啦。我個蝕本貨啊，叫蝕本貨得噶啦。勝哥哥你今日唔忙啊吓？撩我嗰隻狗仔啊！1354好返啲未啊？1354嗱，你冇行去嗰度，我買嘢食啊！仲搬嚟啊？唔好去嗰度嗱，我去嗰度買嘢食。唔係好多啦，係咪？開多好多就精神啦，又可以溝女咯，係咪？好返多啲就得噶啦，又可以同靚女傾偈咯。我睇你都唔知幾有精神啊！1354自信佢唔係唔來啊，自信佢去咗清遠開廠啊！嗱，我走啦，嗱，阿妹，等人哋檢阿妹走啦。佢唔係話冇來嘅，自信佢一直都會來嘅。嗱，我同你去嗰邊啊，妹，快啲走啊！我都喺公園呢度踎緊，快啲走。你睇唔睇到啊，賴生？茉莉百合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我呢個調皮嘢真係好調皮啊！你冇上去嗱，我去嗰度買嘢俾你食，去嗰度買，即刻買，你過來。多謝晒啦，星哥哥，多謝晒啦，工作順利，身體健康，祝大家都身體健康吓。來咗又係同你爭第一係嘛？爭來爭去，求其都上到第一啦，順德大佬係咪？快啲去買啊！
我氹佢㗎咋，真係買俾佢食啊。係喎，唔買咁多嘢俾佢食，一日食到黑過佢。冇俾咁多嘢佢食啊，俾咁多嘢佢食啊，佢唔食飯㗎啦。嗱，嗰度有嘢食，返嚟有嘢食。你仲記得阿神德大佬，你仲記得阿自信同你爭啊？唔係成日都有㗎，幾嚿水先上到第一啊！唉，呢度係公園嚟㗎，係啊，要睇緊呢個妹妹先得。唉，佬啊，食咁多垃垃雜雜嘅嘢啊，唔食米飯啊，點得啊？唔食飯㗎，平時間我同佢出去市場擺攤，你都唔知道一個早上食我幾廿蚊嘢個，攞咗啲嘢就走，唔睇見乜嘢佢都要㗎。我日日都有嗰日啊，嗰日我都唔知道你兩個做乜嘢，我都唔知道做咩回事，我都唔知你同阿自信搞乜鬼。係嘛？佢唔係話食得啊，佢係貪心，見到乜嘢都要。佢買咗咧，佢唔係即刻食啊，佢要攞返屋企慢慢食。你忙啦，勝哥哥，你去做嘢啦，係啊，我都知道你好忙噶啦，係嘛？你係喺增城嘅咧，我就幫你搬啦，搬嚟鏟沙我都掂水啊。佢應該都係咁上下啊！阿順德大佬，我帶啊，呂玉芳，我帶啊。佢好鍾意玩㗎，好鍾意玩泥玩沙㗎，呢個又調皮。佢喺度，你又根本做唔到嘢，你唔使諗可以做到嘢。嗱，一日到黑佢都係咁爬來爬去㗎，好正㗎！帶佢出去市場，乜嘢佢都要買㗎。佢就算唔食，佢都要買返屋企放住。啊，佢今日唔食，佢第日食。佢買咗嗰啲嘢，佢又記得個。阿順德大佬，你記得咁清楚係嘛？嗰日都嚇咗我一跳喎，順德大佬，我都唔知道你兩個搞乜嘢東東，我都唔知幫邊個好啊！我真係手心手背都係肉，我唔知幫邊個好喎。男仔係咁樣係嘛？太調皮啦呢個嘢。我呢個好細㗎咋，1歲10個月。都唔識講話，係啊！問一問嗰啲早教，太過貴啦，我又唔捨得放佢，太過貴啊，由得佢啦，自己帶一帶先講咯，係咪啊？多謝晒你哋嘅人氣票，始終佢返下幼兒園咧都係輕鬆啲嘅，係咪啊？最少我都可以做啲自己嘅嘢啊！好似家下咁嘅款，阿米玲，好似家下咁嘅款啊，唔上又唔落，做又唔係，唔做又唔係。我嗰陣時孭住佢嚟直播㗎，初初開始嗰陣時啊，10個月啦，1歲10個月啦，喺公園啊，美玲。係啊，喺公園啊，唔該，早晨啊。男仔講話係比較遲㗎嗱，又嚟傲啦嗱，唔好講啦，唔好傲啦嗱，搬返去嗰度，幫我搬返嗰度吓。嗱，你嗰部車一陣間俾人哋檢走。
阿美玲，你得閒未啊？美玲，帶你遊公園，你來遊就係㗎啦，張菜。我怕你搞唔掂佢啊！得閒啦係咪？你放假幾日啊？你同阿福仲有冇下文㗎，美玲？啊？講時講啦，你同阿福仲有冇下文㗎先？嗱，你睇下我呢個妹妹啦，公子哥嗱，你睇下我呢個嗱，嗱你快來，阿妹過來，有冇下文啊？美玲，冇下文就重新幫你篩選。我有咩話放唔放假？我就係休息咯。你放幾日㗎？我下巴嗰度邊個咬㗎？冇人咬啊，自己整嘅。係啊，我自己整個，手痕手癢啊，咁啊搲下就咁㗎啦。點樣啊，美玲？你唔出聲㗎吓？問你咧。嗱，你推你部車過來，琪琪。哦，你仲喺床上瞓覺啊？嗱，你推部車來，推返部車來，好冇？好冇啊？你部車啊？來，增城佬偷食，增城佬擔屎都唔會偷食啊，偷食都要有實力過青菜，係嘛？咁你老實講啦，你有冇偷食啊？俾你捉返去係嘛？送俾你啦。係啊，阿荷花村送俾你啊。嗱，你飲水嘛？奶瓶啊？你有冇偷過食啊？青菜，你老實啲喎，老實啲講喎，趁人小認咗佢喎。你講嘢啊，公子哥，我更加都唔信你喎，手都未摸過啊！人哋膽細冇理由個，膽細都唔止話細到咁凄慘個。你膽細，你同我講你10幾歲做咗老豆喎。你喺我面前你咁細膽，我啊真係唔係好信喎，公子哥。我喺邊度食飯啊？咁啊肯定返屋企食飯㗎啦，阿玉芳，返屋企食飯啦。嗱，吓？嗱，阿姨姨，嗱呢度咪門口咯，雷恩花園門口啊？唔係，你上嚟增城買乜嘢得唔得啊？阿520，你個閪佬，你走佬，叫你上個燈牌，你同我走佬呢吓？520。đúng rồi vậy啲話我唱嗰啲係就我唱嗰啲做咩我搶入去㗎？你都搶咗啦，做咩搶唔入啊？我真入去，我正話請謝人唱，唔好講正話請謝整到喎，我希望去到佢度。
過咗期啊，你要即刻用先得㗎。我帶咗人希望去先到喎。得，做咩唔識啊？呢啲咪係咯，呢啲咪係咯，會過期㗎。嗱，睇到未？5蚊優惠券做乜冇啊？係因為佢整翻。你充10蚊你就有5蚊。我整翻個紅卡啊，我整翻個卡啊，整翻我清潔清到啊，我清潔我清佢清潔清翻清翻嘅。你喺卡嗰度有錢先得㗎喎。卡度佢有㗎，個卡度啊，我個卡嗰度，我個卡嗰度咧大概。咁你又走佬走咁快520？啊，我個卡嗰度又我搶翻去揾啲電解喎，我即係好似地將我你搶咗之後咧，你要即刻充咗佢。整到嘅。冇理由㗎。整到每一個。你要用嗰個卡付款嘛，嗰度都顯示有卡付款啊，做乜冇啊？可以，呢啲都係有啊，冇錯㗎嗱。我就係截圖紙啊，我大隻截到你先望下你電，我充一次電翻去㗎。可以充啊！你睇得未？你即刻點確認咧，佢就即刻可以轉㗎啦嗱。你呢度都顯示10蚊雞，佢就減5蚊，你充5蚊雞就得㗎咯。可以啊，咩好似瘦咗㗎吓？咩好似瘦咗啊？佢開工就瘦咗係咪啊？賣嘢咩？要湊仔，要湊呢個，冇賣嘢。你搞鋪嘅咩湊咩？你入邊都見湊咩？喺度啊，我個老闆仔喺度啊，公子哥，我家婆湊唔到。係啊。可以㗎，可以㗎咯。嗱，你每一塊你睇到唔翻㗎？睇到㗎，睇到㗎。你關咗你嘅聲音，你關咗你嘅聲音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點會話落雨㗎？啊，茉莉花、百合花，今日冇落雨，增城好好天氣。係啊，好好天氣啊！啊520，快啲幫我着個燈牌，你先好講你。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我教你着呢度，點嗰個黃心就可以着噶啦。你同我講你有50皮嘢嘅喎，有50皮嘢，着個燈牌1毫子你都唔捨得幫我着係嘛？係嘛？咁唔得噶喎，咁縮骨點得噶吓？喂，唔好亂咁攏啊，知道嘛？麥晨文，早晨啊，麥晨文，帶你老婆上來飲茶係咪啊？擺好姿勢送個麻醬俾我係嘛？嗱，咁個姿勢仲唔掂水咩？茉莉花係嘛？點黃心冇反應？嗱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點個黃心啊？知唔知啊？點個黃心咪點會冇反應㗎？你有冇充咗個幣㗎？閪佬啊，520充咗個幣佢先點到個黃心㗎喎。多謝晒老細，生意興隆，茉莉花、百合花，祝你哋都身體健康，生意興隆。睇啊下烏龜，我又冇賣烏龜，你睇乜嘢烏龜啊？寶貝，你好，要唔要廣東男人？廣東男人成個直播間都基本上都係廣東㗎。我喺度直播，你又搵我個烏龜，你又真係搵我個烏龜做乜嘢啦，老表？要啊！啊！
多多益受少少無虧啊，係咪啊？要啊，通通都要啊！多一個唔多，係嘛？自己人。嗰啲全都紅包㗎，我就係全都紅包嚟啫，全都計紅包，我點全都紅包嚟啫？到底話就你咁樣嘛嗱，咁樣點入去嗱，一樣搶到嘅，搶到㗎，搶到㗎，搶到，你等等佢就搶到㗎啦。嗱，你而家咪中咗咯，點解呀？啊，中咗8個轉啦。啊，點樣呀？點乜點啊？係啊，中咗啦，中咗啦，你中咗啦，嗱呢度咪有中咗咯嗱。嗱呢度中咗有好多啦，你中咗佢個票，中咗佢個轉啊，唔使你錢㗎。係啊，我中咗個轉，你唔使你係啊，唔使你錢㗎，你中咗啦。即係如果咁啊，如果佢出現嗰啲就撳啊，阿奶奶，即係有嘅牽扯嗰個撳起個，然後撳個咗係嘛？啊，點撳個，然後撳起個啦係嘛？係，你中咗嗰啲幣咧就會落咗你個袋㗎啦。我知，我即係整咗話，我就係話，我就係冇開檔啊，冇開檔啊。呂玉芳，我都喺廣東好耐冇見彭總。邊個彭總啊？茉莉花，阿茉莉百合，你講邊個彭總啊？阿茉莉百合，你之前唔係呢個名㗎，你之前係到底係咩名啊？嚇，茉莉花，你老實講，你之前係咩名先？你又知道係彭總㗎，你係咩名先？老實講，老實講。你呢個係藍牌等級，呢個係藍牌等級。嗯，係啊，藍牌等級嗰啲冇用㗎。即係下幾轉我得話97轉啊，97轉，係97轉。啱先你搶咗佢㗎嘛？哦，喂，你做乜幫我而家搶喺度嘅？手氣好就中㗎啦！你快啲拋隻玫瑰花出嚟俾我哋。知我玫瑰花係啊，我唔知啊，你同我拋咪得啦，拋翻地後拋翻你度。呢度。拋翻拋點解你嗰個又啊？即係你個拋翻你邊啊？拋翻你度啊？拋翻你度。唔好喐先，去同個姨姨。嗱，你自己拋。先我。你中意拋邊個就拋邊個。你後幾多錢？我睇到佢佢地上我睇到後幾多喎？拋個大啲㗎。還原器咁多。大都大唔到幾多，97轉大得幾多到啊？睇大啲啦，我唔知有幾多啊？呢個啦。拋到嗰啲我擺啲度就有。你日日都搶人哋㗎？係啊，我哋一搶人㗎。我做你條間花台啊，我就係乜搶啊，搶包佢又搶包啫嘛。拋咗啦。啊？拋咗啦。拋咗係嘛？係。咁啊，快啲去搶啊！得閒就去搶啊！我就係 hold 到，我兩個把搶包啫嘛，搶唔到佢就係嗰啲白色嘅搶到。分界鵬鵬啊！佢而家有冇直播啊？茉莉花，你個閪佬，你之前肯定唔係呢個名。你老實講，你之前係咩名？後退，叫我後退做乜嘢？後面啊，後面做咩啊？你又搶到啊？係，咁佢又咁先我睇咁。呢個撳呢個。咁呢個。係。撳呢個。撳呢個。等間你搶咗佢嘅，會落你呢度㗎，會落你呢個袋㗎啦，會落你呢個袋。全部都搶到嚟㗎。個靚仔佢話搶到嗰啲紅包，全部都包俾我。阿茉莉花，你老實講啊，你唔講係咪？你到底係邊一個啊？茉莉花，你肯定係唔係改呢個名㗎？我都唔記得你係邊一個名咯。
阿青菜，你快啲幫我着燈牌做數據啊！繼續你個頭啊！快啲幫我着燈牌啊！知唔知？啊！粉絲團直播先有用㗎，你又唔直播？老楊啊，你係啊？你個閪佬係老楊啊嚇？你之前係叫做楊咩嘢㗎？嗱，阿美玲，快啲上嚟傾傾偈，阿美玲。嗱，去嗰個婆婆嗰度玩。係啊，叫你上線傾傾偈，你又唔上線。上嚟傾傾偈先係㗎，美玲，怕乜嘢咯？打字唔識，同你傾喎，同邊個傾啊？原來你係老楊，我記得我係咪喺鵬鵬嘅直播間識得你㗎吓？阿茉莉花，驚我食咗佢啊！你好地地啊，閪佬啊，你又改個茉莉花、百合花，你淡定啦！我係個好女人嚟個，我就食咗你，我又驚你食咗我。你睬我咪得咯，阿青菜係嘛？你冇搞啦，多搞，你冇搞啲衫褲邋遢咯，整濕啲衫褲咯。你講佢啊，係啊，講佢做乜嘢咯？我而家我先知道呢個茉莉花係，難怪話你識個品種嘅。係佬啊，你改咗名我都唔記得啦。阿茉莉百合好地地，你改咩名咯？你而家講我先記起，喺阿鵬鵬直播間，你改個靚女名做乜嘢啊？上次坐錯車，幾時坐錯車啊？過來，快過來！你搭錯車都唔緊要，千祈唔好搭錯線啊！搭錯線就唔得了啊！知唔知啊？冇搭錯線就得噶啦，知唔知？過來！過年嗰陣時你搭咗去邊度啊？你唔好同我講你搭咗去上海哦。嗱，你咁樣係咪啊？你又丟奶瓶嘅係咪啊？你又唔睬我啊？阿侯哥哥，阿520你個閪佬，你係吹水你係頂第一個520，你個520真係。嗱，丟個奶瓶做咩啊？丟咗個奶瓶。嗰啲好使嘛？榨汁我而家都仲要賣洗碗布啊！我仲有好多洗碗布未賣晒啊！我知道，咁我全部都積貨積喺嗰度啊！咁係啊！你要充咗幣你先可以着到燈牌㗎，着個燈牌1毫子呢度啊520呢度啊！睇我呢度手呢度點入去？點入去就可以噶啦，嗰啲洗碗布好洗係咪啊？都可以嘛，係嘛？
3公里，我梗係喺你附近㗎啦，你都話喺3公里咯。啊，你話我呢度係邊度就邊度咯。快來！岩塔橋，岩塔呢邊，知道啦嘛？又你即係冇係嘛？個係充話費個，你唔使充話費係嘛？點稱話？嗱，你充話費咪有咯嗱，點稱啊？充50蚊就俾45蚊嘛嗱。哦咁嘅。你都唔使充話費係嘛？你如果係唔充話費就冇充喎。有充話費會可以喎。充話費就減㗎，唔知道啊？因為我聽50蚊就45蚊。俾45蚊。你搶咗5蚊雞嘛？你充10蚊就俾5蚊咯。你而家要充話費咩？每日充又得㗎。咁樣啊？即係充話費。係喎，充話費㗎喎呢個。有冇聽嘅有？嗱，你充50蚊咧，佢到帳咧就佢俾45蚊就減咗，睇啦嘛。係，佢顯示個卡出來，你要輸密碼就得噶啦。如果你有話費，你又冇使充啊，充乜鬼？呢啲成日都搶到喎。係，增城從化你都知道。你喺邊度啊？茉莉花喺邊度先講？啊，你喺邊度？你做咩咁熟噶？增城從化人和你都知道，好多得搶噶。你如果係經常玩抖音，有好多得搶噶。你唔使充咁快，你有話費嘅使乜鬼充？你嗰排再充得噶。日日搶到你又唔使充咁快。增城廣場啊，我呢度唔係增城廣場，我呢度係東區啊，知冇知？係嘛？就係嗰度咩啊？沙灘嗰度咯，啊，知唔知道啊？翻去同你阿媽講，知道嘛？萬花筒，翻去同你屋企嗰隻老虎乸講，知唔知道？嗰個嘴啦，從化唔係花都啊，花都咧就有，花都係人和啊嘛，白雲區係人和啊嘛，從化邊係有人和啫，快來妹，呢度公園有咩都話好唔好玩啊？公園嚟噶。都係出嚟散步噶啦，都係。返嚟，返嚟。從化有人和咩？從化我唔知道有冇人和喎。咁啊唔清楚啊。因為從化我知道有唔會擺攤，我唔係轉行，係呢幾日休息啫。咩轉行啫？我係呢幾日都休息，知唔知？唔得閒去擺啊，知唔知道咯？咩10路啊？10路車啊？係咪10路車啊？返嚟！哎呀，茉莉花你做咩唔講話㗎？問你10句你都唔答一句㗎吓，茉莉花。你冇可能踎喺從化嗰邊㗎。快過嚟！
坐咩10路車啊？我哋呢度係增城啊，坐乜鬼10路車？你話坐咩10路車啊？白雲區人和啊嘛，係啊。哦，909192年住喺新市啊，咁你個閪佬喺新市咪揾得唔少啦。俾中套套，俾中套套幾錢啊？俾中套套啊！俾中套套幾錢？俾中套套。30蚊299轉，幾百加特打錢咁得嚟嘅？係啊。佢叫你送兔仔啊？好，搞掂啦，佢係搞下大生啊，學可以幫我做個套啊，嗰樣嗰樣，一個玩嘅條筋咯。哦，幫我抽佢上來。上個兔仔俾佢做乜鬼啊？我以前都係住喺新市㗎，好冇？想跟我去擺攤，帶唔帶？你喺邊度啊？927啊，你喺邊度？擺乜鬼攤啊？擺攤冇前途㗎喎。你喺廣州喺佛山啊？好地地做咩會話同我擺攤啊？白雲江高。你喺嗰度住係咪啊？擺攤冇前途喎，老細，你會唔會擺啊？人民北路賣魚，咁你而家喺邊度啊？哎呀，講而家唔好講以前啊！阿茉莉花唔好講以前。咁你而家仲咪喺人民北路賣魚啊？我好少坐公交㗎，我點鬼知道坐車啫？而家喺老家，你老家喺邊個國家啊？你個老家喺邊一忽啊？阿茉莉8號。老家你又住晒咯你？多久？多謝晒927，多謝晒，多謝晒你哋嘅心心啊！你個咪係咯，閪佬嗱，你以為我真係唔睇佢㗎？阿多過來，多快來，喂，過來過來過來，我而家過去啦，我喺啱先嗰度，而家過嚟答我。阿妹，炸耳龍啊，我嗰隻啊，係啊，真係炸耳龍㗎，你睇下乜嘢？你過來，妹，多多過來，過來。白雲區江高，唔係老公嘅電話有咩好睇啊？中國草鞋館，你係邊度啊？你係羅鏡啊？
草鞋故鄉即係邊度啊？你住晒啊，沒你翻嚟啊，真係。係咪你住晒咯？着燈牌啊，千年幫我着個燈牌啊，知道嘛？千年支持下先得㗎。過嚟，叫姐姐俾朵花返你啦，好唔好嗱？嗱，我哋都可以摘㗎嘛。嗱，阿妹都可以摘㗎嗱。你係邊一個啊？你快啲幫我着燈。